你做咩返嚟聖堂參加彌撒啊？哦，我信咗教啊嘛，教會規定主日要參加彌撒，所以咪返嚟咯。哎呀，啲神父修女教導你嘅時候話，主日唔返嚟參加彌撒啊，第日死咗之後要罰㗎。啊，又唔知啊，要去咩煉獄啊、地獄啊，我最怕㗎啦，所以咪要返咯。我慣咗啦，個個禮拜都返，唔返咧好似身痕咁，所以咪返咯。如果你真係抱住啲咁嘅目的返嚟聖堂參加彌撒咧，我真係要為你祈禱。呢啲都唔係要返嚟聖堂參加彌撒嘅原因。我哋只有一個原因，就係呢個信仰需要不斷咁去兌現，而要兌現嘅方法就係要同天主建立一個好嘅關係。所以平時我哋個人自己同天主要建立關係，而建立關係嘅方法就係我嘅祈禱生活。但我哋唔係自己一個人信，我哋係整個團體，我哋嘅教會。我哋講教會冇乜觀念，咩叫教會啊？英文咧就話 church 係教會。咁 church 係乜嘢啊？係英文真係非常之好啊！點樣串啊？英文？ CH咁所以將前後嗰兩個英文字刪咗，唔要 CH， 得翻剩乜嘢 ？You are， 所以 church 係咩啊 ？You are the church， 所以邊個係教會啊？你咪係教會咯。但係教會唔係淨係你啊嘛，教會係我哋，所以主日嘅彌撒聖祭或者平時嘅彌撒，就係整個嘅教會，我同整個嘅教會一齊，呢個團體嘅祈禱，呢個係一個方式，呢個方式表達咗整個教會，包括埋我自己同天主嘅關係。而呢個關係呢係非常之緊要，因為冇咗呢個關係呢，我哋就冇辦法喺我哋每一日嘅生活裏邊，不論喺屋企、喺工作嘅地方，或者甚至喺街裏邊，我哋遇到所有嘅人，我哋點樣將我哋嘅信仰可以傳遞俾佢哋呢？所以今日福音耶穌講咗個比喻，路加福音19章，我哋進入第二個階段，上高有8節，第18章一開始，耶穌就同群眾講關於祈禱。咁佢講咗第一個比喻，就係一個窮寡婦祈禱嘅比喻。今日係第二個比喻。呢個比喻想講乜啊？呢啲比喻都係耶穌想提醒群眾，第一樣嘢，祈禱要恒心，唔好3分鐘熱度啊！好似畫符咁，肥哩肥咧，祈完就收工。祈禱冇收工嘅，祈禱係要不斷咁，好似細水長流，同天主嘅一個交談談心。你談心嘅時候，你會唔會飛法啦？好似背書咁啊，3爬2撥，講完啦，拜拜，會唔會啊？唔會啊嘛！哇，你陰聲細氣，哇，講到真係隔離聽到嗰個都真係好感動啊！有時喺車度你見到啲人就係咁啦嚇，佢哋唔係喺度傾偈㗎，佢喺度談心啊！哇，好鬼溫柔噶！平時佢唔係咁嘅喎，平時可能好常粗聲粗氣喎，但係當佢談心嘅時候咧，佢真係用個心去同對方講心事。祈禱就係談心，就係同天主講心事。所以講心事咧係要講啲真嘢，而講嘅時候咧唔係講咗就算數。所以耶穌要提醒我哋祈禱需要恒心祈禱，冇話祈完禱呢樣嘢。第二樣嘢喺第8節嗰度，耶穌就話：當人子嚟嘅時候，能唔能夠揾到信德呢？咁即係話喺祈禱入邊一樣好緊要嘅嘢，就係當我哋越同主建立咗呢種關係嘅時候咧，我哋嘅信德就會更加增多。但係咧，
唔知點解好多時你聽到教友話：唉，祈禱冇鬼用嘅。我點解冇用啊？祈極都唔得嘅。耶穌佢係聾聾地嘅，真係。佢應該睇下個醫生檢查，因為耳聾嘅佢。我講極佢都聽唔到，我求嘅嘢都唔得。點解？我哋將我哋自己擺咗天主上邊，我哋好似一個司令咁，我哋命令天主，我哋想講，我哋要講，我哋希望講，咁佢就要答應，佢就要做到，否則嘅話呢，祈禱就唔靈嘅。咁所以咁多人去黃大仙咯，因為有好多人覺得黃大仙好靈嘅。祈禱唔係靈唔靈，祈禱係關係。越祈禱越相信天主係我哋嘅主，上主自會照顧我一切，不論好嘅、唔好嘅、困難嘅、痛苦嘅、挫折嘅、失敗嘅，天主都會照顧，天主都會聽，天主都會繼續祝福、指引、保守我哋。問題唔係天主，問題係我哋自己祈多兩期呢，就連信心都冇埋。今日呢個比喻要講嘅就係祈禱嘅態度，兩種人有兩種唔同嘅態度。法利賽人唔係差嘅喎，哇！你如果做到佢要做嘅嘢，真係都100分喎，係嘛？又唔勒索，又唔不義，又唔會犯奸淫，又禁食，唔止食一次添，禁2次，唔知係咪成日食海鮮呢？最後先緊要喎，佢將佢有嘅捐獻1/10喎，你有冇啊？梗係唔會啦，捐咗咪冇咯，嗬？係啊，我哋好緊張有，我哋好緊張冇，我哋唔相信你對天主大方，天主對你更大方，點會冇？唔會冇啊！冇就係我哋自己喺度計啫，天主會唔會同我哋計啊？天主唔會同我哋計，所以。呢個法利賽人嘅問題就係佢嘅祈禱以自己做中心，佢嘅祈禱唔係同天主嘅一個談心、一個交往，佢將自己擺得太緊要。而呢個稅吏明白到自己係一個罪人，所以佢好謙卑咁站得好遠，連天都唔敢望，捶住胸膛求天主嘅憐憫。哇！好多人聽到呢段聖經之後呢，咁所以去親聖堂呢都坐到最尾因為好似嗰個稅吏咁唔敢坐咁前耷低個頭自己喺度念經咁。耶穌冇叫我哋咁做，耶穌只係話：當你祈禱嘅時候，你嗰份謙卑，使到你能夠明白點樣去悔改，唔係做咗呢啲行為本身就係代表咗一切。所以，讓今日我哋聽到耶穌喺福音中所記載嘅教導我哋祈禱嘅事。第一，祈禱同天主係建立關係，唔好3分鐘熱度。第二，祈禱係增加我哋對主嘅信德，喺任何嘅情況之下，我哋都全心信靠天主。最後，祈禱係要留意我哋祈禱嘅內容。我哋表達嘅方法，我哋點樣好似耶穌一樣，能夠時刻喺主嘅面前有一份謙卑嘅心。